嗱，好多咧其實咧 cut 咗出嚟之後咧，其實係好多水嘅。嗱，睇，就算點抹咧，啲水咧都係咁源源咁滲出嚟嘅。嗱，見係嘛？所以其實如果我哋就咁打玻璃膠，唔等幾日乾咧，其實係唔襟嘅。所以我會選擇呢隻。呢隻個好處咧就係咧，佢係可以水底加膠都唔會甩嘅。嗱，呢個 Even Bond Underwater，即係話如果你啲瓷磚你係急嘅，你等唔到幾日嘅，你係要即時止水咧，就用呢隻啦。如果用普通玻璃膠咧，佢係需要係全乾嘅。咁但係啲水係其實喺裏邊咧一段時間咧，就算你而家擺落去索，你再擺落去嘅，佢都係有啲水扯出嚟㗎，係始終係唔襟嘅。嗱，索完之後，啲水不停咁扯出嚟嘅，係唔會乾嘅喎。除非你可能等幾日或者係全新嘅，我就會用玻璃膠嘅。等到個面頭嗰啲膠乾咗啦，我就等2-3日到啦，就會再加一個叫做防毛正式嘅玻璃膠但係第一次咧就唔係落玻璃膠嘅好咁樣嗱，因為我自己打膠又唔係好熟手嘅，咁我就會點樣咧？就係因為唔熟手咧，我就想佢靚咧，咁啊黏膠紙啦如果黏膠紙咧，如果唔熟手都可以做到幾好㗎。好，咁我最緊要就係整乾淨啦，同埋清晒啲水分，盡量抹得到幾多得幾多，剩翻少少都唔緊要嘅哇濕得好緊要啊！咁我而家連呢度都呢啲都鬆嘅，都整埋出嚟啦。呢度都係啦。好啦，咁呢堆嘢跟住索水，索完水又吸塵。而家咧就黏晒膠紙啦。黏膠紙記住嗰啲角位認真啲唔好左搭右突晒出嚟咁樣，一定要企企理理如果唔係一搣膠紙咧就大件事㗎啦。好，呢啲全部重新同佢做過啦。因為太多裂痕啦，咁咪成條做。咁呢度雖然冇裂痕，但係去到呢度咧有條3件有裂痕啦。咁我都要幫佢做埋，因為呢個位近出水位咧，如果有裂痕咧就好麻煩。咁就呢度啦，呢度要做啦，同埋呢度下邊都有條裂痕，都幾肉酸，咁我就會幫佢打埋，就係呢個位置。撳到佢咁樣之後咧，就即時搣膠紙撳到好多次嘅，即時搣膠紙即係我係冇工具情況下，如果用工具咧，有一隻玻璃膠刮啦，咁好靚㗎。我今日就冇帶嘅，咁就絕對防水啦。即使唔靚，因為撳到佢同埋打造嘅時候可以戴手套OK， 搞掂。咁我而家執埋啲嘢先，攞下邊掛畫。呢度嘅裝修咧，其實係好講究、好靚嘅，用咗成聽業主講用咗成年唔住喺度裝修嘅，所以但係呢啲就係呢啲少少嘢就令到入水啦。同埋啲膠停唔靚咯，好粉啊！